香港以前都有呢一種汽車渡海小輪，而家當懷舊節目㗎啦。我而家喺斯德哥爾摩，就係為咗試新款嘅 Lexus 入門嘅 crossover SUV UX。咁深色呢部係 250H Hybrid 嚟嘅，白色呢部係200電油。呢兩部咧都會嚟香港。咁我哋小道打聽，有機會喺下年年頭會到香港嘅。呢部係首次喺 Lexus 出現嘅入門 SUV。咁當然入門幾多錢咧，暫時梗係唔會知道啦，邊有咁早咧？係咪？但係呢兩架車其實用緊嘅都係 Lexus 第一次用嘅新底盤，仲有第一次用嘅新 engine。咁我就喺瑞典呢個地方慢慢講俾你聽。UX 雖然係 Lexus 裏邊叫比較入門嘅 crossover SUV， 但係佢個後座空間都唔錯，因為無論豐田又好 Lexus 又好，空間唔會俾少你嘅，冇呃你情嘅。咁所以其實都唔算差嘅個空間，同埋個座椅係幾舒服嘅。啲皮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好中意嗰種軟軟地、滑滑地又唔係太跣手嗰種好日本嗰種皮質嚟嘅，咁所以其實成個感覺係幾好嘅。我而家揸緊呢部就係 UX 嘅 Hybrid 250H， 咁呢個 2000cc engine 本身已經係一個新嘅 engine 嚟嘅啦，即係佢個 thermal efficiency 已經好高嘅，去到40% 嘅。咁配埋 Hybrid 之後就更加高嘅，即係換言之更加慳油啦啊！咁至於呢一副 Hybrid 有咩新呢？其實佢本身佢連接咗好多嘅網絡嘅系統，識得按照你嘅駕駛習慣同你行走嘅路線，連埋個 GPS 咧，去主動咁去管理嗰個燃油效益嘅。咁當然嚟到香港有冇呢？應該就冇，因為有啲系統香港用唔到嘅，特別係上網嗰啲系統。咁而呢副引擎就咁 combine 埋一個新嘅 hybrid 系統呢，好難講而家成個系統嘅表現，或者單獨抽離咁講個 engine 嘅表現係點樣嘅。但係一如過往，所有 Lexus 嘅 hybrid 嘅系統都一樣，就係佢嗰種動力嘅連接係好 linear 嘅，特別喺慢速起步甚至慢速 loading 大少少嘅時候，你再重少少油，佢嗰種直線俾到力量嘅反應你呢，佢仲係喺度嘅。咁而呢套 UX 嘅底盤本身係一個新嘅底盤啦。咁呢一個叫做 GAC 嘅底盤，其實佢就同豐田嘅 Prius 啊、CHR 啊係同一個底盤嚟嘅。咁但係頭先廠方嘅總工程師都講咗啦，咁佢同 CHR 嗰個分別係咩呢？佢哋共用咗一啲結構，咁但係真係做架車嘅時候呢，好多方法有啲唔一樣，佢配嘅嘢都唔一樣。譬如佢嘅雷射焊點就明顯係比CHR 多好多嘅。咁佢嘅隔音啦，佢嘅 aerodynamics 咧都係有啲唔同嘅。仲有就係佢成架車嗰個坐喺上嚟個 hip 位嘅位置係會再低啲嘅。咁而家我身處呢一部，我坐落去真係覺得呢架車係真係低嘅，感覺係低嘅，即係比譬如 X1 啊、Q3 啊嗰啲都係低嘅。咁而 UX 本身嘅對手，亦都真係的而且確係嗰種 Q3 啊、甚至寶馬 X2 啊、X1 啊，係比較接近嘅。咁當然價錢唔知點啦，因為仲有段時間先嚟到香港嘅。咁而家單純咁揸呢，我就覺得好輕鬆嘅成架車，一如 Lexus 嘅好多 SUV 都一樣。你揸起上嚟呢，嗰種壓力係接近零嘅。一來軚盤好輕啦，個懸掛係好鬆啦，嗰種感覺。但係佢又唔係越腳蟹嗰種嘅。不過我而家唔知係因為斯德哥爾摩嘅郊區嘅路面係唔太好啊，定係點樣？我覺得個胎噪係多咗少少嘅。咁佢本身已經唔係用一啲好薄嘅胎㗎啦，即係佢哋日本嘅造車哲學就唔會為咗貪靚而犧牲好多嘢嘅，所以佢依然用緊一啲比較細啲嘅拎嘅。喺好多而家 crossover SUV 嚟講，基本上係細馬鞋嘅拎嘅，即係17寸係 standard 嘅。咁18寸先去到 F Sport 嗰個規格先有18寸嘅，所以你感覺上
望落去個拎好似細嘅，但係佢個胎係比較厚嘅。但係成架車嘅隔音咧，即係上半節咧係 OK 嘅喎，係做得幾好嘅喎。咁加埋個懸掛同埋張凳係真係好舒服嘅。咁你會覺得好 relax 個感覺，好 relax，好鬆容啊！而家喺一啲山路上面揸，我發覺雖然佢唔係一部特別大嘅 SUV， 但係左左右右佢又唔會論論盡盡，甚至好沉重嗰種感覺。因為始終呢部係 hybrid 嚟嘅，都有一定嘅相當重量。用得 hybrid， 大家都關心佢嘅油耗係點樣啦。咁我好簡單咁行咗60幾，差唔多70公里嘅路，咁油耗係5.1，以一架 SUV 嚟講都相當低，其實好嘢。而家我揸緊呢一副咧，就係亦都會嚟香港嘅200嘅 F Sport。F Sport 咧就唔係單純個樣扮下靚嘅，而係佢真係連個懸掛好多嘢都改咗嘅。而有啲撐桿係唔同咗。而家呢一架嘅吸震筒係用咗電子避震嘅，但係你就冇得校嘅，因為佢係自己調校嘅。佢有個蛙控制嗰啲裏邊吸震筒嗰啲液壓係點樣控制嘅。咁所以呢架理論上係 sporty 啲嘅。咁我一揸就覺得第一樣嘢好唔同嘅就係佢嗰個軚盤咧，明顯係重過好多 Lexus 嘅。咁而家我用緊 Sport Plus， 我試下加速俾大家睇。佢用嘅2000NA 引擎係 Thermal Efficiency 好高嘅引擎嚟嘅。咁 Thermal Efficiency 高，其實最重要就係慳油啦。Power 如果我冇記錯160幾匹，又唔算好大嘅。但係呢架車特別嘅地方就係佢用嘅雖然係 CVT， 佢係一套叫 Direct CVT 嘅系統，即係其實佢有幾個齒輪喺度，仲有 Torque Converter 喺度幫手，去令個 CVT 咧個反應咧係再快啲，同埋咧特別喺起步同 pick up 嘅時候咧，更似我哋揸慣嗰啲傳統波箱。因為 CVT 一路都有個問題，就係我啲線下彈下踩下油又要等一陣先去嗰種問題咧。豐田用呢一個加咗 converter， 再加1-2個齒輪，令到佢起步嘅時候咧再直接啲 ，kick down 嗰陣時再直接啲，甚至你用 pedal shift 嘅時候 down shift 亦都令佢再快啲。咁呢啲反而係佢哋嘅解決方法。而家揸呢一部咧，我就覺得 OK， 因為特別喺 pick up 嘅時候咧，我覺得個反應唔錯。嗱，好似而家咁起步啦，呢下係真係似普通嘅自動波箱嘅，真係似嘅，即係佢冇嗰種跟住又唔肯去嗰種嘢嘅。咁有咗呢一套系統之後咧，其實就解決咗好多大家平時慢速揸 CVT 嘅時候嗰個問題啦，就係你要肥下油啊，又要肥大啲，又要線一線啊嗰啲，而家好似解決咗好多。不過有咗呢一個波箱，係咪真係變咗做自動波箱呢？其實唔係嘅，因為當你真係完全盡有 kick down 嘅時候呢，其實佢都係有CVT 嗰種線嘅情況嘅。你揸車如果真係好魯莽嗰種，或者好心急嗰種，下下都盡有 kick down 咧，其實呢個波箱呢，你唔會覺得佢唔係 CVT 咯。但係你平時揸呢，其實你會覺得佢已經完全唔似 CVT 嘅。呢架 F Sport 版呢，雖然係一個 NA 引擎，但係你踩起上嚟又唔覺得佢好軟腳蟹啊，或者好立啊，好慢啊啲反應，唔錯嘅喎。同埋佢個扭力本身做得幾飽滿嘅喎。當然你喺數字上，你喺真係好極速嘅，或者好要求好高，佢個數字上點都比唔起而家啲 Turbo 引擎，因為2000cc 160幾匹，其實就以今日嘅標準睇慣晒 Turbo 引擎嗰啲人嚟講，喂，唔啱數喎呢啲嘢。但係你而家好似咁踩上嚟係 linear 嘅喎，係自然嘅喎，唔會快到你突然間嚇一跳嘅喎。咁呢個亦都係 Lexus 唔想做到架車兇神惡煞嘅其中一個地方嚟嘅。仲有就係去到懸掛，因為 F Sport 咁，所以加咗好多撐桿啊，咁個避震又多咗啲電子液壓控制嘅吸震筒啊，咁所以佢轉起彎上嚟咧，
唔會有啲咩多餘嘅動作嘅喎，幾 OK 嘅喎。兩部嘅 UX 比較咧，其實兩部嗰個運動嘅特性咧，以呢一部 App Sport 咧係明顯係高一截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奇怪就係佢高還高咗喎，佢冇將啲嘢搞到好硬喎，佢依然好易相處嗰種嘅懸掛特性嚟嘅，即係唔會令到你吃苦喎，即係總之你唔使受罪嘅。不過你揸得爽啲，揸得開心啲咁解嘅啫啊！